發啦！我哋而家去清遠長隆長頸鹿城堡酒店。由香港出發揸車過嚟，點對點大約我哋用咗4個鐘頭。呢一間酒店呢，超抵住啊，性價比極高啊！一晚嘅房費呢係包咗入場2日玩動物園，仲包埋夜晚一個新開嘅溫泉啊！你睇下閃閃幾興奮，女人嘅天性啊！一埋嚟唔好 check in 住，即刻去睇下有咩靚玩具先。有咩咁得意啊？呢個睇唔到啊！呢度咯。哦，可以攬住隻手嘅。你 book 咗一晚酒店嘅話呢 check in 當日已經可以入場玩噶啦。你上晝嚟到呢一間酒店之後擺低行李，佢會幫你做一個人臉識別，之後就可以入場玩啦。到下晝有房嘅時候呢，佢就會打電話俾你，叫你去拎房卡噶啦。一晚房價就可以玩足2日嘅森林王國啦。夜晚仲會包2張成人嘅溫泉樂園門票，小朋友嘅門票就要另外買。今晚你瞓呢度。有一啲長頸鹿大床房嘅房型係可以望到酒店入邊養嘅長頸鹿，咁啱我哋呢一間房呢就望唔到啦。長頸鹿酒店梗係成間房都係長頸鹿啦，你睇下佢啲頸同埋啲杯。呢一間酒店嘅小朋友用品呢，一應俱全啊！小朋友牙具、拖鞋全部齊晒。你睇下閃閃幾興奮，一見到長頸鹿喺前面飛奔過去啊！唔需要入到去動物園，喺酒店嘅範圍已經見到長頸鹿啦。呢一個位置呢，喺酒店嘅範圍入邊，喺露台出邊呢，就已經可以餵長頸鹿啦。你睇下閃閃幾興奮。如果想餵長頸鹿嘅話呢，隔離會有一啲職員喺度售賣一啲草，大約係50蚊一支。但係其實呢，入到動物園之後先至去餵呢，係會平一啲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入去動物園啦。我哋嘅計劃呢係分開2日玩。今日第1日嘅目標係坐蒸汽火車同埋玩咗機動遊戲先。咁尖嘅個嘴。應該先去你有冇嗎？嘴巴痛點。咁樣撈痕嘅？點樣可以有咁大隻㗎？動物園嘅姐姐話呢隻烏龜已經200歲啦。呢隻矮馬仔呢係可以騎嘅，不過閃閃就唔想騎，佢話呢見到佢身上面好多烏蠅啊。呢隻 Capybara 呢陣間浸溫泉又會見到佢噶啦。我第一次睇喎，我想餵啊媽咪。我淨係想食雪糕咋。佢係咪隻黑珍珠啊？係啊，佢個名叫黑珍珠啊，好得意啊！閃閃話我哋啲大人玩得開心過小朋友啊！坐蒸汽火車呢，可以用微信掃碼提早預約，咁就唔使排隊啦。去到現場俾個曲佢睇就可以直接入去啦。成個過程大約係30分鐘左右啦。大人嚟講呢，就可能覺得有少少悶啦，但係對小朋友嚟講係 OK 嘅。啲動物都算近嘅，大笨象啊、斑馬，好多溫順嘅動物都可以近距離望到。之前去遊樂場呢，閃閃唔夠高，好多嘅機動遊戲佢都玩唔到啊。今次佢好多都玩到啦，所以佢好興奮啊！爸爸怕暈，好多機動遊戲佢都玩唔到啊！我同閃閃比賽，睇下邊個忍住唔笑忍得最耐。睇片好似好慢咁，但係其實呢嚿嘢轉得好快啊！佢真係好犀利啊！仲飛啊！
最終爸爸都係俾我哋逼咗上去玩呢個小型過山車。好好玩啊！呢個小朋友都咁玩，你唔係驚啊嘛？玩多次要排隊啦，好多人排隊啊！點啊？驚唔驚啊？呢一個碰碰車真係有啲慢嘅，我覺得似老爺車多少少。佢都話明係蝸牛啦，梗係慢啦。蝸牛嚟嘅咩？嗱，呢個小朋友係錯誤示範，大家唔好學佢啊，好曳啊！佢應該雙手捉住嗰條柱，會安全一啲。又去咗玩過山車啦，拎住棉花糖等佢啊！呢度都有幾間餐廳可以選擇嘅，有快餐啊、西餐咁。我哋一心一意行到去遊樂場嘅最入，有間獅子餐廳，就係望住啲獅子食嘢嘅。點知啲小朋友完全冇興趣，望都冇望過。於是我哋就去咗長頸鹿餐廳嗰度食嘢啦。食完飯之後呢，閃閃仲係掛住今朝 check in 嘅時候見到一隻公仔，於是我哋就去揾啦。你真係都係要買呢個係咪啊？買啊！有啲想，我幾時可以帶你啊？而家咯，淨係今日嘅咋。啊！食完飯之後呢，就去浸溫泉啦。頭先有提到呢，溫泉門票係包埋喺酒店房費入邊㗎，小朋友係唔包，要另外買嘅。不過有啲可惜呢，就係水上樂園嗰度係冇暖水㗎，啲水係好冰㗎，所以閃閃呢就玩唔到水啦。佢就同我哋一齊浸溫泉啦。除咗小朋友之外，仲有 Capybara 同我哋一齊浸溫泉，好得意啊！仲可以餵佢食嘢添。40幾度啊！呢度會唔會熱得滯啊？會好似俾你咬。而家唔熱啦，係咪啊？而家唔熱啦。因為都係坐喺啲草度。佢餵蚊啊佢。地嘟嘟爸爸。慣咗啦，係咪啊？呢度大大小小嘅溫泉湯池呢，有20幾個，所以唔會覺得好多人好逼，仲好似一家人有私湯咁啊！呢一間酒店都算係新開啦，所以呢個溫泉非常之乾淨啊！我哋去嘅時候呢係4月份，天氣都唔凍唔熱，啱啱好啊！但係如果冬天嘅時候嚟，一樣可以浸溫泉啊，因為佢有室內嘅空間。4月份呢，雖然唔係凍啊，不過對小朋友嚟講呢，出邊都係有少少冰啊，所以我哋都係入返去裏面玩啊。溫泉入邊呢係有提供免費飲品嘅，有熱水同埋薑茶，仲有車厘茄同埋楊桃。如果唔中意嘅話呢，仲有其他飲品可以選擇。4月份嘅時候去清遠呢，啱啱撞正內地有幾日嘅假期啊，所以成間酒店係住滿人嘅，早餐都算多人啊，要揾位。早餐嘅食物種類都算多嘅，味道 OK， 不過不失啦。酒店嘅位置有啲偏遠，如果出去食早餐有啲唔方便，嗌美團嘅話呢，又要提早好多嗌喎，所以我哋都喺酒店嗰度食方便一啲。食完早餐之後呢，就先去 check out 先，寄存咗行李之後呢，我哋就入返動物園玩啦。今日呢，有2個活動，就係睇一個馬戲 show， 然之後呢就去睇動物大遷徙。離開動物園之後呢，我哋仲會去玩佢個大型波波池啊！喺度等緊睇動物大遷徙啊！要提早半個鐘頭去先至有位坐，我哋已經遲咗啦，唯有企喺側邊度等啦。
一路睇動物大遷徙嘅時候，仲可以一路餵長頸鹿添。睇完動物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 Playhouse 嗰度玩啊！小朋友見到個 Playhouse 係比起見到動物更加興奮啊！好多隻長頸鹿啊！哦，有氹氹轉啊！但係冇人買呢個，知唔知點解？有知唔知點解裏邊冇人？掛住你晒睇動物，梗係啦，夜晚先嚟。可能係6點之後就好多人睇。 Playhouse 嘅入場券係120蚊一位小朋友，帶咗手帶之後呢，係全日無限次進出嘅，家長陪同係唔需要收費嘅。玩咗成日真係冇晒電啦，大家都肚餓啦。嚟到清遠呢，第一件事就諗起清遠雞啦。於是我哋就 search 下附近嘅餐廳，就揾咗呢一間美麗鄉村。佢係一間農家菜嚟嘅，古色古香嘅裝修。佢嘅招牌菜呢，除咗清遠雞有2款口味之外，仲有燒鵝、紅燒豆腐同埋客家豆腐。佢碟碟餸都好大碟啊！味道呢就偏淡一啲，好適合小朋友啊，而且價錢都好抵食。大家下次嚟到呢度玩嘅話呢，可以試下。食完飯之後呢，仲可以出去出邊魚塘嗰度餵錦鯉啊！你睇下佢哋玩得幾開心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又返酒店 Playhouse 繼續玩啦。今日就玩到呢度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啦，拜拜。